我住第一座嘅，咁我諗住即係第三座冇咁快蔓延到啦，所以翻嚟諗住，因為我隻狗喺屋企，諗住帶翻佢落嚟先啦。因為我哋翻到嚟，我哋差唔多5點幾翻到嚟都唔俾我哋上去啦。其實都未燒到我哋嗰座，但係都唔俾我哋上去再即係救一救。而家上面隻狗都唔知咩情況，我驚係啲煙焗到去。但係我嗰邊我睇翻就係嗰個出邊呢邊咧就影響比較少啲嘅。極度低落啦！大家有咁多街坊，有咁多戰友，唉，我都唔知點。而家睇下，仲係間間都燒到興興冚冚，真係好啊！呢個都唔知點樣。希望政府幫下手啦，點樣處理我哋嘅安頓下我哋點樣？即係我諗都唔係一個短時間咯。咁我收到信息係3點零鐘啦，就話天台嗰度火燭，跟住好快就蔓延開去。開頭就係1座嘅啫，即係我估唔到係即係咁快時間可以迅速蔓延到咁多座。係會有電嘅，放咗電嘅，成時會爆裂。咁我又咁如果我照我後排都未照到翻嚟。
有啊，有個單位鄰居話仲未揾到佢太太，仲聯絡唔到。咁有啲就報咗平安咯，但係有啲仲喺上邊，我唔知點解又冇人去救佢，係咪等佢哋？唉，係咪等佢哋點樣處理咧？有啲我知道有啲我哋啲業委同事，佢係有個 BB。佢係老人家，咁我都覺得都唔知，我哋都做唔到。我頭先打電話俾佢，仲喺屋企嘅。呢個袋入面嗰啲清出嚟俾。你帶佢去嗰個都係帶佢出嚟。玩先。室內燒啊！你話呢度？係啊，光貼貼呢度咯，最上。心情都唔知啦，見步行步啦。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啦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㗎啦。
家個心情梗係唔靚啦，睇到咁多間，即係咁多座都着火，你睇有啲直頭都係燒到入去屋嗰度咯。咁你咪變咗係咪個心情好唔靚啊？雖然即係我哋嗰度而家暫時就救熄咗啦，咁隔離左右都着火，個心情都係唔靚噶啦。